Hello，我係註冊營養師阿 Wing。我係註冊營養師 Christy。好啊，喂，今日咧我哋講下呢個最新嘅因為我哋有睇住嚇呢個最新嘅美國嘅飲食指引啦，2025年至2030年嘅。咁今年咧就出咗呢個咧就係一個倒轉嘅三角形啦。咁佢裏邊我哋highlight重點啦，一次講唔晒嘅嚇，都幾得意嘅嚇。OK。佢個重點咧就係個蛋白質咧，如果見到個圖咧，就係嗰個肉類咧最左上角嚇，咁個蛋白質佢建議就多喎，1.2至1.6，咁其實平時咧就係講緊0.8至1嘅，係啦，咁我哋一陣詳細再講下，咁跟住咧就叫我飲多啲嘅全脂奶啦，係啦，咁啊水果蔬菜都冇乜特別嘅，都似嘅。咁啊啲油分咧，可能係佢就提議話係啲海鮮啊、肉類啊、種子啊嗰啲都 OK 啦，係嘛？咁反而咧啲碳水化合物咧就擺最低啦，咁但係都鼓勵大家食啲全穀嘅來源嘅，咁個 fibre 會高啲啦，係嘛？咁啊水分啦、糖分咧嗰啲都係希望無糖飲品啦代替啦嚇，繼續。咁酒精就冇一個叫佢就。叫做要限制下，就冇之前嗰個指引就係話一日可以飲幾多咁樣，係咪？呢個就係個大方向。咁我哋講下幾個重點先啦，好嘛？個重點可能蛋白質 ，Chris 我哋點樣搞好啊？蛋白質1.2至1.6啦。咁咧其實以前咧，我哋大概就係0.8 gram 至到1 gram 每公斤。咁今次佢就提倡咧1.2至到1.6 gram per 公斤嘅體重嚟去計算。咁以前嘅指南咧，即係講緊2020年，即係佢哋大概幾年就會 review 一次，即係上一份啦。其實咁佢哋話肉類咧就應該以瘦肉同埋低脂嘅形式為主要啦。咁將高脂嘅肉類咧就視為我哋一啲飽和脂肪嘅來源。咁今次呢一份咧，佢哋就正面啲去肯定咧紅肉作為一個營養密集同埋蛋白質豐富嘅來源，咁唔單止強調即係瘦肉啦，咁反而就指出其實健康嘅脂肪應該透過唔同嘅食物嗰度攝取嘅，係啦，就唔係淨係可能我哋以前成日講嘅橄欖油啊、牛油果油咁樣，咁就包括埋即係肉類入面嘅脂肪咁樣咯。即係紅肉都係啦，都包咗喺裏邊啦嚇。OK， 我哋又講下奶製品啦，好嘛？嗰個都幾係啦，幾得意嚇！鼓勵即係之前2020年嗰個就鼓勵我哋低脂啊咁樣啲乳製品，即係奶製品啦嚇。咁但係今次就唔係喎，全脂喎嚇。咁今次咧，佢哋就即係推薦選擇用全脂乳製品，乳製品包括牛奶、芝士、乳酪等等啦。咁都講話其實乳製品係蛋白質同埋健康脂肪或者啲維他命同礦物質優質嘅來源嚟嘅。咁同埋今次咧就鼓勵我哋一日食3 serve， 係啦3 serve， 咁即係大概3杯嘅全脂牛奶。咁如果用翻佢 guideline 嗰度嚟換算嘅話。OK， 另外就再睇下脂肪啦。頭先都係奶類啦，而家講脂肪。咁之前咧都鼓勵我哋用植物油啊、菜油啊、橄欖油啊咁樣係嘛？咁啊希望之前啊，減少啲動物嘅油啊咁。咦？咁今次又有啲唔同喎。除咗呢個新嘅建議之外，係啦，牛油都係一個選擇喎。咁舊版咧，即係2020年個飲食指南咧，就即係成日叫我哋會用植物油啊、粟米油呢啲去代替一啲高飽和脂肪嘅，譬如牛油、豬油、椰子油等等啦。咁同一時間都建議我哋每日總熱量攝取入面，嗰個飽和脂肪要低過總熱量嘅10%嘅。咁新嘅飲食指南入面咧，佢哋都重新定義咗健康脂肪嘅來源啦。即係除咗平時我哋成日提到嘅橄欖油、牛油果之外咧，咁都講到話其實主食有時都可以考慮使用牛油咁樣啦，咁但係佢都同一時間提出就係話依然都係唔好飽和脂肪超過10%你每日嘅總熱量，咁就係啦，咁都有啲 association 會即係喺呢一方面嗰度提出有少少係咪有少少矛盾咗咧咁樣？
OK， 好，跟住咧就糖就係都係講緊減少啲糖啦，係嘛？反而呢個谷物類咧就係咯，叫減少啲喎。不過如果食嘅就係要食一啲高纖嘅谷物類嘅好啲嘅選擇咯。OK 嗱，咁條片我嚟呢度啦。咁呢條片咧，我哋講咗係純粹好 factual 去講翻嗰個指引。我哋拍下一條片，我哋兩個嘅睇法，好唔好？俾大家睇，講俾大家聽我哋嘅睇法係點，好唔好 ？OK，今條片嚟到呢度，記住 share 啦、like、subscribe，拜拜。